好，嚟到 Tony Sport 嘅時間，咁樣車路士賽後評啊吓，咁喺講今集之前咧，都要呼籲下大家就係咧，上一集嘅車路士賽後評咧，我會放埋條連結咧喺下邊嘅，因為咧我唔知點解啊吓，上一集嘅車路士賽後評咧，唔知點解個觸及率咧，或者係唔知係大家見唔到條片啦，定係點樣個收視係特別低嘅，咁我自己都反思下，究竟係如果係質量問題嘅，我希望大家可以留言啦。咁但係如果係大家唔知道出咗上一集車路士賽後評，咁可能係 YouTube 嗰個演算法定唔知點樣啦。即係過往我呢個台開咗4個零月啦，其實就有啲片係低嘅，即係譬如我知道有啲片唔係呢兩個主要節目咧係會低啲嘅。咁但係好少見車路士或者艾莫林觀察站咧係會低到雙位數嘅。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睇埋上一條嘅賽後評啦，因為今條嘅賽後評其實都算係一個延伸嚟嘅，都係嗰個問題繼續係影響住車路士嘅，就係嗰個輪換啊或者係傷兵體力嘅嗰個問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當做合埋兩條片嚟聽啦吓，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啦，亦都或者係咪即係喺封面上邊嚟講真係要加翻Tony Sport 嘅 logo 定係點樣？唔知啦。咁但係就都係嗰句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訂閱，同埋咧就係留言啊！即係嗰個 YouTube 咧，如果嗰個互動率嗰啲高啲嘅話咧，去推我啲片咧係會推密啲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包涵，即係同埋多多支持啦。都知道開始有啲片窄緊啊，咁但係趁住呢段時間即係得閒啦，我即刻錄翻啲片啦吓。好啦，講翻場波先啊，講咗2分鐘開場白。其實呢一個陣容，你見到車路士經過列斯聯嗰場嘅慘敗啦吓，叫做慘敗啦。咁嚟到係卡斯道嘅第2場停賽啦。咁我叫做真係排咗一個最強嘅陣容出嚟啦。呢一個嘅馬列斯卡，咁詹士就代替呢個卡斯道，咁就古士圖就繼續打右閘。咁後邊就排出咧。係呢一季嚟講失波最少嘅嗰對中堅查魯巴科芬拿，變形嘅即係或者係內切嘅叫做閘位啦，古列拿啦，前面出翻彭馬，左加拿祖，右尼圖，咁前鋒線咧就戴立或者嬌爾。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呢場波其實預期話車路士嘅嗰個表現又或者係嗰個嘅能力係差，又或者係12月魔咒點樣都好啦。其實本身車路士應付呢啲球隊，佢就唔係特別叻，因為我哋嘅兩集都係攻強守弱。你見到斯曼尤同埋詹文列斯或者古華特，佢哋係好容易可以劏穿突破到車路士嘅防線。即係今場波嘅1分，其實係山齊士幫我哋攞翻嚟。即係山齊士幾下嘅反應快又或者係佢嘅嗰啲撲救我再講多一次，論反應咧，我覺得佢喺歐洲球壇嚟講咧係頭5嘅，只係佢嘅用波係真係渣，又或者有陣時啲傳送掟波係會跳掣。咁但係如果你拍翻落去你唔要求佢用波又或者即係啲波叫佢一腳踢其實山齊士犯錯嘅機會低啲咧，我唔覺得佢係特別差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認為咧，就而家呢一刻佢繼續保到正選席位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就古士圖嗰個位，今日當然係重點被招呼嘅對象啦。咁但係就冇辦法啦。咁詹士尼圖嗰啲都要落翻嚟包佢嗰啲波。咁我覺得就係呢一個弱點，我相信好多人都知嘅。咁但係有陣時就係叫唔叫做可以補到嗰個位咧，就真係聽天由命啦。你見到斯曼尤真係如取如攜嘅真係如取如攜嘅，我自己覺得係咁真係力保啦，冇辦法。所以我哋要諗嘅一樣嘢就係前鋒嗰個問題。即係爬馬未有狀態，咁佢啲遠射第一時間嘅一啲傳中都係有一啲瑕疵喺度。好啦，前面嗰個問題啦，其實戴立、嬌爾
祖奧柏度，點樣都好，三個咧都係二線，甚至係二線尾，即係甚至係一啲即係年青球員啦，你可以講話嘅前鋒，佢哋就真係做唔到，就係話 NJ 啊，甚至係以前我哋嗰啲前輩做到嘅嘢，即係戴納、驕爾係有股蠻勁喺度，但係嗱，譬如戴納我都已經講過話，佢啲基本功足球意識係唔足夠啦。驕爾佢有陣時走到位，但係射術唔夠啦，又或者係即係配合唔到啦。祖奧柏度有啲人話啊，點解祖奧柏度唔係打前鋒，而係用咗戴納或者用咗驕爾咧？就係因為我自己覺得馬列斯卡去出戴納嘅原因係佢希望佢可以做到個支點嘅角色，佢大即係佢大隻。我唔知佢頭場係咪特別好啦，即係佢 show 唔到俾我睇啦，暫時。但係就希望佢可以做個支點嘅角色。而祖奧柏度咧，我自己都係覺得佢係後一格會好啲嘅。我覺得佢後一格會好啲嘅。你唔可以俾佢純粹就係話一開始啲前鋒傷晒，揾佢踢前鋒，佢入咗兩球頭槌，跟住你就話佢踢得好。我覺得唔係咁嘅。即係而家講緊整體個意識嘅情況底下咧，我覺得三個都唔合格嘅。你問我就，其實三個人嘅錢，我真係已經可以買一個好頂級嘅前鋒，但係又係嗰句啦，我就算我真係將三個買呢三個球員嘅錢拍咗落嚟，咁其實可以買邊個前鋒咧？方金現金頭壇，又真係好似冇乜哦，咁。都真係冇辦法噶啦，係嘛？即係你馬列斯卡，我唔知係咪真係決定唔要 NJ， 其實係好冒險咯。你只能夠講，即係而家你諗下，如果 NJ 喺度，佢可能可以做到嘅嘢係會比呢三個球員多。即係我自己係咁樣認為。但係而家你已經係翻唔到轉頭噶啦嘛。你而家係諗緊，譬如睇一啲報道話，你諗緊點樣將艾靈加，係咪叫艾靈加唔知咧，叫住先啦。即係史特拉斯堡個荷蘭前鋒啊。提早半季攞過嚟，因為你唔知大立傷幾耐噶嘛，係咪？咁你睇下點樣咯，即係我就認為，就算艾靈加嚟咗，佢要適應，佢要咩？我自己冇咩睇史特拉斯堡嘅一啲比賽，即係可能要開始研究下啦。咁但係以前話 FM 啊，真係用過下嘅，即係真係試過下教史特拉斯堡嘅，好似啲數據係幾好嘅。咁但係真正嚟到英超賽場，又會點樣呢？咁山道士喺上季喺呢一個史特拉斯堡都係雙噶，雙入球雙助攻噶。艾靈加即係都係靠佢食糊噶，史特拉斯堡。咁但係嚟到英超就完全兩樣嘢啦，係嘛？咁我自己覺得就冇噶，呢場波其實係叫做防守真係靠住山齊士，兩翼又真係俾唔到啲咩威脅。我覺得就係。即係你點樣去應付呢啲高壓迫，又或者係快嘅球隊，而可以唔暴露古士圖同古古列拿嘅弱點？呢樣嘢係馬列斯卡要諗諗嘅。即係上季就算贏都係負碌嘅。我好坦白講，上季贏嗰場其實俾人撳到傻，最後階段入一粒，好似仲要係負碌嘅嗰球波，我覺得。係負，即係上年就係好彩嘅咋，其實即係去到最後階段嗰個勢叫做將士用命食到嘅啫。如果唔係，都係輸嘅嗰場其實吓。咁艾斯迪華奧就真係啦，你係歐聯嘅表現點解會好過喺英超咧？就係因為歐聯嘅體力化或者係嗰個逼搶性咧冇咁高。即係好坦白講咧，艾斯迪華奧如果去到即係喺意甲或者喺西甲咧，佢可能個表現會更加好啊。咁但係呢啲冇辦法，你要靠可能就係譬如你個對抗性要練強啲，你除咗啲盤扭之外，你要做得再好啲啊。咁傑騰斯今日冇機會啦，我唔知啊吓，即係佢叫做上場幾場都刷咗2個助攻，但係今場就冇機會落嚟。咁有陣時面對住呢啲高壓嘅球員，就即係高位壓迫嘅球隊，有陣時就真係需要咧，係可能一啲
快翼啊，或者啲攻勢盡早完結咧，即係佢壓咗上嚟，你搶到佢波，即刻俾個直線劏穿佢嘅防線，咁先得。人哋都係咁打我哋啫嘛。其實咁呢場波其實冇咩特別可以講，即係大致上嚟講，彭馬個狀態都係要慢慢 round up 噶啦。你傷咗幾個月係咪先？你好難話要去一步登天噶啦。咁對面前車柏度域救咗幾球啦，都叫做吓。咁但係我哋啲射波好似下半場一出到嚟咁，其實一開始嘭嘭幾球咁，但係冇威脅啊嘛，係嘛？好，咁就都係嗰句啦。如果上條片未聽嘅，可以聽埋上一條片，咁就同呢條片一齊咧就支持一下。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